哈嘍大家好，呢度係航通租的 E 頻道。就喺今個星期中秋節當日發生咗一則私家車同的士嘅糾紛。一位私家車司機因為路邊停車位嘅問題而同後面嘅的士司機發生爭執。不過的士司機喺影片開始嘅時候就已經非常聰明咁選擇喺裝有車廂攝錄機嘅的士車頭同私家車司機理論，而就係因為呢個行為令到的士司機能夠完整咁保留低私家車司機接近單方面欺壓嘅過激行為。私家車司機雖然反應過於激動，過程中不停用粗口問候的士司機，但係好彩冇出手傷害的士司機。而的士司機堅持企喺車頭前理論同積極攞出手機試圖影低私家車司機容貌嘅行為，都成功令私家車司機主動而且清晰咁俾車內嘅車廂攝錄機近距離影低晒全個過程。雖然影片未有顯示爭執最後嘅結果，但係相信的士司機已經完整咁獲得保護自己嘅證據。我打你！我冇你咁戇鳩啊！點解你冇喐手？咁你有啲大把人影得晒片啊！我打你！警察嚟就啱啦！你啦，我收咩撚嘢聲啊？大聲唔撚撚自然冇禮貌喎！咁點啊？咁點啊？咁點啊？好啦，好啦，好啦，咁啊，咁啊，大家。我冇話佢啊，我又冇睇到你咁啊！咁點啊？咁點啊？一路話屌我係醜啊！咁點啊？而家你惹我定我惹你啊？而家我惹你定你惹我？係啊，好多人臭啊！咁點啊？咁點啊？我把口臭冇嘅事，咁點啊？而家你惹我唔係我惹你，佢又屌你老母官乜嘢啊？你老乜前面大兩把位你？你點解係呢個收收個字頭？啲站你跑埋嚟做乜撚嘢啊？前面冇位俾你行啊！嗰啲資站前面冇啊！你老母臭閪！我唔搞你，你咪報警咯！咁撚多人警緊住你，咪報警咯！咩揸的士揸到你咁撚冇品嘅？你冇得應我啊！嗱，你應鳩我，點解你咩嗱？我唔係打你啊！我遮撚全世界見得多，我遮撚住你影我啊！你冇撚影我片啊！你真係大大嘅！我啊，我遮撚住你啫嗱！如果你再影我片嗱，我而家講緊到明啊！全世界講緊晒啦！你影係啊！全世界啊！你如果嗱我恐鳩我啊！我唔想俾你識睇住佢，我冇打你，你唔好扮呢晒嘢啊！好入去！你又冇話你大嘢，你影鳩我全世界睇得到啊！你冇撚影，你刪咗呢個電話㗎？你刪咗呢個電話去睇啦！嗱，佢嘢啊！你刪個電話去㗎啦！你唔刪電話我就撳住你電話啫！我講嘢啊！講嘢啊！世界睇得到啊！世界睇得到啊！你講句嗱，你唔好影，你真刪，你刪出嚟。我陪你等警察，你刪咗佢冇得影嘢，真真，打我打你，全世界見得中意我打你，我講啊，你冇得再影，你唔好再影，你放手啊，你唔好捉我手埋去啦，屌你老味，你係啊，你個手做咩啫？放手啊，你唔好再影啊，你唔好再影啊，你都咩打我啊？我知佢打你啊！你唔好再影啊！你唔好再影，你唔好再影啊！嗱，我冇打你，而家係你間鳩我啊！我阻住你鏡頭啫，我冇撚接你啊！我冇撚接你啊！你唔好接我啦！你而家冇鳩我啊！嗱，你又冇鳩我啦！走開啊！你冇撚影我咪走開！你影我咪點你咩喂？關鍵唔知兩個人講嘅，你咪走撚所謂。咁我行開啊！你唔好影我咪行開，你嘅司機打我啊！我冇打鳩你喎，你影我啊！你影我一定要阻止你啊！呢啲係我嘅人身自由，我嚟搶我電話啊！我唔係搶你電話，你即鳩咗佢咯！行開啊！你自己聽聽俾你，咪你行開啊！我行開咩？褪開啊！你唔肯影我就即刻褪開，得唔得？唔得，唔得咪得咯！唔得打我啊！你打我點解唔影你啊？屌你係唔係都話我打你？邊喺度打你啊！屌你！警察嚟啦！等警察嚟，你爭緊咗佢先啦！影得鳩咁撚靚仔，唔撚想俾你影啊！劉佬行開嚇，行咩開啊？
係咯，你單呢個電話咪得咯，你單呢個電話冇得理咪得咯。點解你兩個做人咁撚分格嘅？我見都冇見你話我打鳩你，我哋邊個嚟啊？嗱，你冇撚再影啊！嗱，你做你冇撚再影，嗱，我講撚咗啦，全世界聽撚到啦，你唔撚影，我行開，得唔得？你影，我就一定阻住你㗎啦。你擺上網得㗎，你擺撚完上網呢件就係證據。鍾意呢條片嘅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分享我哋嘅影片同訂閱我哋嘅頻道。如果想知道更多我哋嘅服務，可以掃影片上嘅二維碼，或者用下方資訊欄嘅連結聯絡我哋查詢。多謝大家收睇，呢度係行通租的 E 頻道，我哋下星期再見。